嗱，我依家所在呢個位置係咪好靚呢？佢呢邊唔係公園喎，係我哋小區園林喎。依家總價40-50個咧就可以入手到我哋呢邊800尺嘅兩房單位，而且咧佢仲要係零首期，送埋個車位俾到你嘅，月供先2000零蚊。而且咧我哋呢邊翻到口岸咧只需半個鐘，咁我哋即刻去睇睇我哋呢個單位係點樣嘅啊！我哋依家嚟到嘅咧就我哋800尺兩房嘅實體房單位啦。嗱，你睇睇成個客廳咧，俾人哋嗰種 feel 係咪有成千尺咁闊落咧？佢係有270度嘅採光嘅。嗱，再去睇睇我哋露台嗰邊啦，佢又可以望到我哋嘅一線東景㗎，翻到屋企即享受啊呢種。而且咧，佢嘅樓間距夠闊，你可以睇到成間屋咧嘅採光性係非常之好嘅。再睇睇我哋房間啦，佢又冇暗房嘅。嗱，呢種咧，你兩房嘅 design 咧整到咁開揚、咁闊落咧，係使用率非常之高㗎啦！我哋呢個戶型非常之受歡迎嘅。嗱，我哋依家呢個800尺兩房嘅單位，大家已經睇到啦，個使用率係咪好高咧？係咪好吸引啊？總價先40-50萬就可以入手喎，而且發展商仲要幫你俾埋個首期，仲要送埋個車位俾到你使用喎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呢邊咧，除咗呢個兩房單位之外，仲有98方、110方嘅3房俾到你去選擇嘅。咁有興趣了解更多資訊嘅街坊咧，嗱嗱聲同Yoko PM